一圈圈星光背後，梁泰來。今日星期六嘅星光背後，我哋繼續留守喺電影圈，轉出一位由天王劉德華欽點上位嘅影壇新貴。佢曾經係大台嘅一線小生，迷倒過萬千粉絲。佢2000年開始拍劇，但係過往佢鮮有接拍電影嘅機會。2015年佢約滿大台外闖，遇上伯樂劉德華，終於一場拍攝億元電影大製作嘅滋味。大家好，我係吳卓羲，星光背後有我。Action！ 拆彈唔係你想做就做，係要個天批准。做幾耐㗎吧？3分鐘，全部伙計聽住，所有人即刻撤離隧道。由環宇林小明投資，劉德華監製，邱禮濤執導，耗資近2億元嘅製作《拆彈專家》未影先轟動。事關呢套將於4月底上映嘅反恐警匪大片，除咗有描述恐怖分子襲擊香港之外，呢部電影亦係土產警匪電影當中首部以隸屬警隊行動處行動部，俗稱拆彈專家嘅爆炸品處理課為題材嘅電影。劉德華一向對電影有心，對提拔電影後輩電影人不遺餘力。今次佢就欽點2015年離開大台嘅吳卓羲參與拆彈專家嘅演出，令吳卓羲喺電影圈上位在望。好啦，今日星光背後嘉賓咧，好期待佢嚟緊喺一個電影圈發展，因為佢差唔多兩年啦，冇作品喺香港面世。真係估唔到佢翻嚟香港嘅第一部作品係部電影，係咪吳卓羲？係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吳卓羲啊，就唔係話翻嚟嘅，咁其實一路都喺香港都有其他嘅工作嘅，咁但係只不過係有啲嘢未出街咁樣嘅，咁係呢部電影咁出街啦，咁所以就必須要宣傳，咁所以就見到你啦。喂，但係因為即係實在太耐咧，冇喺熒光幕或者電影咧見到你喺香港嘅作品，因為即係你有冇諗到咧？唔係一部劇集，反而一部電影《拆彈專家》係你回歸香港嘅第一部作品。其實離開咗以前舊公司啦，咁啊一個幾好嘅一個新嘅開始，咁嘗試下喺個電影圈發展，睇下嗰個形勢係點樣啦。其實自己本身好中意睇電影，成日都即係每一晚，無論有新戲好冇新戲好，咁我都會去買啲新碟啊，即係新嘅戲或者去睇電影啊。咁自己其實好中意，咁冇諗過會自己喺個大銀幕上邊即係會出現啦。咁有一個咁大型嘅製作啦。喂，但係咧，即係以往睇翻吳卓羲啦，譬如2000年開始拍劇啦，咁但係真係比較少電影作品，或者以前嗰啲係比較客串啊，或者冇咁大型製作，個原因係啲乜咧？冇時間拍劇，忙到天昏地暗。係因為大家都知道拍電視劇其實係根本就要晒你所有休息嘅時間。咁所以就真係冇乜時間俾到你去出邊有其他嘅工作啦。電影咁其實係檔期嘅問題嘅，一路都。其實以前譬如你 TVB 年代應該好多人電影人想揾你去拍㗎啦，係嘛？但係好難度到期係咪？有度到咪客串咯，冇辦法嘅。極其量就係客串，即係抽到可能1-2-3日嘅時間已經好奢侈㗎啦嘛，即係喺 TVB 嚟講。咁可唔可以講下今次吳卓羲咧喺拆彈專家裏邊嘅角色係點樣？其實拆彈專家其實喺即係個人都會問我。你做咗咁多次警察，咁其實警察係分咗好多個部門嘅。咁我第一次接觸拆彈處理品爆炸科呢個部門嘅時候，原來我又學多一樣嘢喎。即係其實以前我拍咁多警察，我係唔會接觸到爆炸處理組呢個部門啦。喺呢個角色裏邊，其實咁拆彈專家當然係講拆彈㗎啦。咁我就同阿華哥劉德華，佢係你師傅啊嘛，係咪喺入邊？叫做師傅，亦都係上司。係咁，佢就係叫做 number one， 我就叫 number two。咁點解會咁分呢？因為拆彈咧，其實只有一個警員去做嘅，就係 number one。咁 number two 個職責係乜嘢咧？咁其實係要幫佢處理拆炸彈嘅嗰陣時嘅工具啦、用品啦，仲有糧食啦。點解要糧食咧？因為我哋曾經訪問過真正嘅拆彈組員，咁佢哋就話俾我聽，原來要拆個炸彈，佢可以要你需時你3日，要喺個現場裏邊。咁你就要充飢，咁你一定要擺嘢食啊，擺啲水啊咁咯。咁佢最緊要就係咩咧？咖啡係要提神，係要提神，因為即係你要好集中，即係 number one 要好集中，因為我幫佢處理嘅，咁自己當然又要飲啦。即係如果真係長時間去拆嗰個炸彈嘅話，咁我工種就係要協助
佢拆緊炸彈嘅時候，即係 Number One 拆緊炸彈嘅時候，我就要點樣去配給佢需要嘅工具俾佢。我成身都你就覺得以為係避彈衣，其實佢係工具嘅。攞呢個出嚟好似即係釣魚咁樣啦，叮當係啦。咁其實一個工具裏邊，你其實你要學會佢裏邊，即係可能一個摺刀啊，其實佢幾十種用途嘅。佢有個拆彈專用，即係嗰啲剪鉗啊，即係其實嗰個剪鉗係1蚊都剪得爛嘅。咁所以呢樣嘢其實我哋可以要配給俾佢。咁同埋即係你睇到阿華哥佢喺個戲裏邊，佢着嗰件叫防爆衣。真實裏邊其實佢自己一個人着唔到嘅，要助手同佢着嘅。起碼最基本你都要係即係有我喺度啦。咁如果譬如有2-3個即係拆彈組嘅人員 Number Two 一齊喺現場嘅話咧，咁2-3個就着得快啲。咁除啊着啊，幫佢檢查喺佢個防爆衣裏邊嘅所有嘅工具都係由我嚟處理嘅，所以即係 Number Two 都好緊要噶。喂，但係咧文雪咧，你拍呢部電影之前咧，真係要去上堂噶喎，係嘛？上過1堂啦，因為入到去其實真係政府即係啲警隊裏邊嘅。係啊，咁政府拆彈組都好支持，即係我真係大開眼界喎！你入到去，因為其實你唔係普通人入到去裏邊，即係你睇到佢裏邊嘅以前嘅戰時嘅炸彈啦，拆咗出嚟佢做一個可能教材擺咗喺度，即係話俾你聽係點樣，以前嘅炸彈係點樣，今時今日嘅土製炸彈係點樣，咁佢都會同你去講解啦。咁同埋佢原來每一個部門咧，你都要知道佢都有個機密喺度。佢機密係咩咧？拆彈嗰個即係拆彈嗰個車，佢唔可以話俾你聽有幾多部嘅。即係佢呢個係原來係有好多嘢，咁當然佢都唔會話俾我哋聽。咁佢哋原來去到呢個部門都有佢一種機密喺度嘅，佢有個獨立嘅處理性喺度嘅。即係邊個嚟，即係可能除非直屬嗰個阿頭，邊個嚟我都唔會話俾你聽嘅。即係好多嘢，咁即係原來係咁樣。咁同埋我哋學會就係喺裏邊嗰個 Number One 同埋 Number Two 嗰個默契。咁嗰一日就係同阿華哥就一齊去上堂咁樣。咁其實 Number Two 有樣嘢幾好玩嘅，就係因為佢要揸住嗰個引爆器喺個手嗰度，你真係要引爆嗰個動作咧，就係由 Number Two 去做。咁當日咧，我哋就去咗嗰個炸彈處理科嗰度咧，我就試撳咗一個炸彈，真係炸咗。佢俾你感受下嗰個聲，驚唔驚啊？當其時唔係好遠嘅，咁啊拉咗條線，佢嘣咁佢山頭係嗡嗡嗡，識佢個回音喺度，即係感受到嗰個炸彈原來係咁樣嘅。咁你都會知道原來嗰個威力係點樣。咁對於我哋，譬如去拍拆彈專家嗰個，即係真係爆嗰陣時候嗰個反應啊，即係你知道爆炸時候嗰個威力啊，有幾多個份量，令到嗰個爆炸嗰個威力又大同埋少啊咁樣。咁其實學會呢樣嘢，咁同埋要同華哥喺個戲裏邊要演到好有默契啦。咁最辛苦咧拍炸彈專家，對於吳卓羲嚟講呢部戲係乜？阿華哥就着住件拆彈衣啦。係，咁我應該唔辛苦噶啦。即係華哥，即係呢件衫係其實係好焗嘅嚇。咁當然即係有好多嘢，即係可能都偷輕咗啊。咁但係都係好焗噶嘛。我哋拍嗰陣時係熱天嚟噶嘛。咁所以就辛苦。就唔係太過辛苦，其實好享受嗰個拍攝嗰個過程嘅。咁會唔會好難忘？就係邱禮濤或者劉德華咧，就整咗條隧道出嚟。哇！呢個真係咪未接觸過咁大型嘅？由我屋企坐車去嗰個現場嘅時候咧，咁我就嗰個路程我就唔知咧，我或者可能眯埋個眼，我去到現場擘大眼，做乜去咗海底隧道嘅？原來一落車喺邊區嚟嘅？喺葵涌碼頭區嚟嘅。咁啊搭咗個景，咁你唔望後邊，你望淨係望嗰個隧道口同埋側邊同埋嗰個收費亭嗰度，同海底隧道係冇分別嘅。嗰隻同埋喺佢做到嗰個叫做行政大樓都係一樣嘅。1比1，一模一樣嘅，直情佢淨係照足晒，即係嗰啲廣告牌啊、嗰啲燈啊、逃生門啊，即係嗰啲坑渠蓋啊，即係你哇邊咁似㗎？咁所以即係好有幸可以參與到呢部電影，其實自己都幾開心。會唔會今次參與咗呢部咁大型製作嘅拆彈專家之後咧，再想拍多啲電影咁唔出起嚟？其實都係循住呢個方向去試下啦，去發展下，睇下都拍咗電視劇都咁耐啦，咁試下可以喺個大銀幕出嚟，俾觀眾再去睇唔再多面嘅嘢咯。咁當然啦，就好期待啦，劉德華監製兼主演，仲有吳卓羲參演呢部電影啦。講到呢度要休息陣，先聽聽劉德華主唱嘅一首歌《如果有一天》。人算天不稀，簡單一個道理。
竟不看透。任君多美麗富裕，在最後平頭，會重因果是有天收。人算漸默契，你懂得以後，掌握心中節奏。只要食得落，睡得好，天天裏笑得開口，便已足夠。如果有一天戰爭與饑荒充斥全個地球，別害怕，你心我心，手與手連成一線，為你可分憂，好朋友。一圈圈星光背後，梁泰來。電影拆彈專家可以話係吳卓羲第一次喺電影大銀幕有機會同劉德華合作，但係原來兩個人喺幕前嘅淵源，早喺劉德華1999年嘅呢首《木魚與金魚》已經開始。遠方的山邊有一朵白雲，白雲的深處流着一條小溪。咁我就知道咧，阿劉德華講過咧，係佢欽點啊吳卓羲參加呢部電影，係咪㗎？其實我唔知㗎。係咪？佢後尾有冇講翻俾你聽？冇講㗎。但係佢喺訪問講啊嘛。佢有講嘅咩？係啊，多謝華哥。係啊，多謝華哥俾我即係可以參與到咁大型嘅製作，同埋俾我學到嘢啦。之前有冇接觸過劉德華㗎？吳卓羲？我諗佢唔記得㗎啦。當年我 dancer 嗰陣時候，我跳過佢嘅。係邊隻啊？獨自去偷歡。木魚金魚嗰首歌，即係講佛嘅金魚木魚咁，我就喺後邊做 dancer，就帶住一個頭套就扮和尚，係咁我就喺入邊跳咁樣，梗係慢歌嚟嘅咁樣。咁我諗當時唔係好記得，咁當年應該係哇天王巨星啊！唔係佢當然啦，即係我話係好多年前，即係唔好講幾多年啦嚇，即係我當晒年代。咁未接觸之前咧，佢俾你嘅感覺係點㗎？吳卓羲哇，一個好勤力嘅演員。係，我相信每一個喺娛樂圈嘅人都要學習嘅一個演員，佢嗰個專業，佢嗰個專注，同埋佢嗰個熱愛，尊重嗰份工作，係值得我哋去學習嘅。即係未接觸前會唔會驚？哇，好距離好遠啊！初驚㗎，我諗每一個人初同阿華哥合作都係有少少驚嘅。咁實際上咧，到去咗第一次合作應該係拆彈專家啦，係咪？係即係正式對手戲咯。咁接觸過之後啦，你喺現場上覺得劉德華同你印象中有咩分別咧？吳卓羲個個都知道佢係一個好勤力嘅人，即係我到咗去現場再去睇嗰陣時，就都知道佢係哇好專業、好投入。咁啊，再去睇佢嗰陣時，咁呢部戲又係佢監製啦。咁啊，佢可能佢每個鏡頭，可能同導演都係坐喺嗰個 mon 前邊去睇。即使唔係佢拍，佢都坐喺後邊去大家。佢都睇，係佢同導演喺度交流。咁我哋就係喺後邊睇住佢哋嗰個。邊有人唔中意華哥㗎？即係嗰個，即係男人投入工作嗰個魅力，我諗即係好吸引。咁當然啦，呢個其次啦，即係睇到佢一個係好專業，即係無論佢自己演又好，或者係在場嘅道具，或者係演員係點樣演戲嘅時候咧，佢其實係都好用心去同我哋講。喂，但係呢部戲咧，導演就係邱禮濤噶嘛。咁譬如劉德華喺現場，究竟係邱禮濤話事啊，定係劉德華話事嘅咧？我想知道。梗係導演啦。咁唔係，其實華哥好好嘅，即係佢導演呢度咁樣會唔會有啲啊？咁兩個喺度溝通，即係我哋喺後邊睇啊，兩個溝通完之後咁，係順，即係嗰個戲係順，即係導演會出聲會作出去更改咁樣。咁譬如喺演繹角色上啦，係劉德華有冇俾意見，或點樣教你或者點㗎？吳卓羲佢其實每一個都會去講，但係我覺得佢有一個手法係非常之好。佢同你講，佢唔係要你一定係用佢嘅方法去做。講咗嗱，嗰個朗係咁樣，咁就用你自己嘅方法去演出嚟。即係我相信。你新講係邊場戲同你？唔係，佢每一場係好多啊，譬如佢升職啊，或者係佢受婚啊嘅時候，佢都好好嘅。佢有同導演講，喂，
呢場戲卓羲要多幾個鏡頭先得，呢樣哇幾窩心，俾個大頭你咁要多幾個。係啊，因為佢喺台上面，我喺台下邊，我哋有個眼神嘅溝通。咁啊，多謝華哥佢講，佢即係幫一啲新人一啲後輩嘅時候，呢樣我值得尊重。咁同埋佢冇一邊幾場嘅，咁其實佢場佢都即係極希望佢每一場都同我講解添啦，係咪先？即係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喎，其實即係唔單止係演戲啦，或者係做人啊，或者處事啊都係啦。咁我又同我哋傾下以前佢喺 TVB 嘅時候啊，即係我哋大家傾下偈，令到我哋即係譬如我同張繼聰一齊拍，咁我哋唔使埋位排打緊燈嘅時候，我哋就喺度傾偈㗎啦，我哋就喺度傾下。最得意咧，你覺得佢以前都俾 TVB 雪藏過，有冇同我分享呢啲經驗？有。咁佢話冇 TVB 都唔會有我哋啦。咁佢咁講，佢話俾我聽，佢雖然唔係拍咗好多部電視劇，但係佢嗰個知恩，即係嗰個係感恩嗰樣嘢，我覺得又係我哋後輩學習㗎喎。咁多嘢俾你學到啦，但係成套戲之後咧，差唔多上啦。臨過年咧，佢就喺泰國拍廣告發生意外啦。你知道嗰一剎那，你第一個反應係點啊？咁梗係唔開心啦。唔使咁辛苦嘅，我又覺得，即係佢太薄啦嘛。即係你睇到喺拆彈專家裏邊，佢替身喺等我嚟，即係嗰啲嚟嘅。即係佢真係親自上㗎，哇！即係爆炸嗰啲氣流。嘭一聲撞到佢嘅車度，喺個車嗰個小巴個擋風玻璃就攞翻嚟，即係嗰啲即係都係自己做嘅，吊威亞啊，即係個舞獅啦，舞獅做咗俾阿華哥睇完之後就話佢，即刻嚟着威亞咁樣，即係你睇到佢嗰個專業精神係啊，咁所以我就即係睇到佢整親，其實即係心裏面非常之唔舒服嘅。有冇聯絡過佢啊？之後，譬如佢翻到嚟香港，我透過朋友都有問候過嚇，咁係咯，咁我都知道即係佢 OK 一路即係良好嘅一個進展嚇。見到佢出院咧，會唔會鬆晒啊？咁樣鬆晒，記住要休養好先啦，係啦。咁但係喺我嘅立場，華哥如果一齊站台去宣傳電影就好啦，咁樣咯。係啦，啱啱就舉行咗拆彈專家喺呢個Filmmark 嘅發佈會啦，都幾可惜佢唔可以現身。係啊，因為華哥喺度個魅力又唔同啊嘛，即係嗰個現場嘅氣氛又唔同啦。喂，但我覺得佢一樣嘢好好喎，投資者林小明曾經同佢講：喂，如果你嗰陣時宣傳咧，可以褪遲個上映期，但係因為阿劉德華本身覺得4月底5一咧係一個好嘅黃金檔期咧，所以佢唔褪遲。佢甚至話我拍片幫手宣傳，呢啲就係佢嘅精神。係啊，最緊要係多啲人去睇到呢個作品啦。咁大家都好努力去製作呢個電影，咁啊導演台前幕後或者係我哋有份參與嘅演員都好想係睇到個成果出嚟啦。咁當然喺一個咩檔期，咁梗係佢哋清楚啦。係啊，5一好緊要噶嘛，即係對於內地同香港票房嚟講。咁佢就知道晒嗰個即係邊個時間係上映會好啊，即係會有時間俾觀眾入場去睇啊，即係你有放假就唔使開工，咁啊就會票房又好啲啊咁樣啦。可能佢講得似4月底首映現身咧，希望咁，但係都要睇佢身體啦。祝佢早日康復啦。咁講到呢度咧，差唔多去新聞啦。咁而家咧先聽聽呢首歌咧，就係反而係你唱嘅吳卓羲《紅蝴蝶》巾幗梟雄嘅主題曲。好嘅，轉頭繼續有吳卓羲。真似紅蝴蝶，飽經挫折，傷口淌血都不知會磨滅。世間什麼愛叫純潔，主宰絕望仍力竭，留守最尾一起，哪怕力竭。一圈圈星光背後，梁泰來。吳卓羲1998年參加 TVB 舞蹈員訓練班間接入行，今日再由電視圈轉出電影圈。喺電影，劉德華可以話係阿 Ron 嘅伯樂，但係講到早期佢喺電視圈嘅發展，不得不提2000年佢遇上古天樂，同呢首古仔主唱嘅《今期流行》。星歌背後繼續有吳卓羲啦，咁曾經劉德華就講過咧，吳卓羲好似初入電影圈嘅佢咁樣，你自己覺得似唔似？佢話係啊，佢啲訪問講噶，哇，即係有潛質上位啦。首先多謝華哥先啦，咁其實我覺得係如果
人哋覺得你有潛質去喺呢一行發展，其實最重要嘅都係自己要努力啦，要謙卑啦。咁你其實你行到去出到去嘅時候，原來天外有天，咁原來每一個製作嘅團隊亦都有唔同嘅想法，唔同我哋以前睇 TVB 拍電視嘅，其實嗰啲導演其實都拍咗好多喺 TVB，咁都知道，大家已經知道噶啦。咁原來再出咗嚟，去面對一啲唔同嘅製作團隊嘅時候咧，你真係要去學習咯。咁你同阿劉德華都同樣係 TVB 出身啦。咁但係咧，你就幾得意嘅，因為你係訓練班之前係讀舞蹈訓練班先，係98年啦，講埋個年份。係98年，係98年。係記得咗添。但係實際上，我想問阿吳卓羲本身咧，係咪細細個中意跳舞，想做 dancer 咁樣噶？其實我嗰陣時係因為我家姐去學跳舞，咁咧就即係嗰陣時我仲好細個嘅啫，即係睇住我家姐去學跳舞，翻到嚟咁啊，佢睇住佢跳，咁我就小朋友即係好動嗰隻啦，咁啊就跟住佢一齊跳，跟住就你咁中意跳，咁不如一齊去學下跳舞啦咁樣。即係我細個就冇話就一定係跳舞，即係冇諗過入行添嘅其實。咁但係你參加呢個 TVB 舞蹈訓練班嘅目的係想本來做一個職業，一定係想借住呢個機會入呢一行咁樣？玩下嘅心態，即係冇諗過目標嘅嗰陣時細個，唔知啊，因為即係仲係一個年輕嘅時候，咁可以俾我可以有時間可以嘗試下唔同嘅嘢。咁你話跳舞？冇諗過會係即係終身嘅職業嘅，咁但係嗰陣時就冇諗過話因為要入去跳舞而做演員冇嘅。喂，但係如果唔係當年我就考訓練班啦。係咯，因為隔離班係同期一齊開嘅訓練班，演員林峰就係嗰期嘅，我就隔離就跳舞咁樣咯。但係條命咧，始終令你咧都行翻去訓練班嘅。但係其中一個係咪？即係江湖傳聞係古天樂推薦你入藝員訓練班嘅咧？係啊，真係嘅。係啊，因為你同佢跳咗隻今期流行。係啊，哇！你好清楚喎。係啊，咁嗰陣時佢問我有冇興趣，咁我就其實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嘅，因為我唔識，亦都唔知自己方向係點。係啊，你想咧？你其實都想試下噶嘛，其實。咁其實嗰陣時我知道公司同埋阿古仔揾我。去同我講嘅時候，我都有考慮，即係因為我驚啊嘛。咁你以前跳舞係一個群體喺個鏡頭裏邊，咁如果你演戲嘅時候就係你自己一個人嘅時候，你就得唔得㗎？誤打誤撞就真係就傾完就去拍戲啦。咁古仔都算係一個伯樂咯，先係一定係啦。一定係。咁但係的而且確咧，古仔冇睇錯人嘅。咁你即係好順利啊嘛，初嗰幾年，第3年已經做主角咯，《英雄都少年》衝上雲霄之後，係咯，即係第1集之後咯，係啊，咁都多謝好多嘅以前 TVB 嘅監製嘅，咁啊多謝梁家樹啦、Tommy 啦嚇，咁佢係都係我嘅一個大把落嚟嘅，咁有好多啦，監製啦，潘嘉德啦，咁都係我嘅亦師又亦友咁樣咯。會唔會覺得衝上雲霄 Isaac 呢個角色係即係一個好大嘅啟發點？對於吳卓羲嚟講，嗰陣時冇諗過嘅。嗰陣時嗰個衝上雲霄一出街嘅時候，你冇諗過，咦有人會喺街度認得你喎，嗌你 Isaac 喎，唐奕峰喎。出街嗰陣時當然係比拍嘅時候係相差一段時間噶嘛，咁我都咁熟嘅呢個名，即係啲人嗌你嗰時候，咦咁熟呢個名啊，原來嗌緊我，原來係出緊街嘅時候有人會留意，咁其實呢樣嘢係幾開心嘅，咁原來有人會留意你一個新嘅演員行出嚟拍咗一部電視劇，有人嗌到你嗰個名，哇好開心嘅喎，咁當時咁但係冇諗過喺街度有人認得噶嘛，嗰陣時，咁但係啦，去到2015年啦，係最終啦。吳卓羲又點解要離開 TVB 咧？我覺得想向外發展下，試下行下唔同嘅，即係碰下一啲唔同嘅團隊、唔同嘅導演，或者唔同嘅演員，去睇下有冇啲新嘅火花俾觀眾去睇到啦。咁頭先咁講啦，自己好中意睇電影，咁啊試下可唔可以喺個電影裏邊參與其中？喂，但係咧，因為之前你離開之前，外間有幾個原因去揣測噶嘛。嗱，第一，因為吳卓羲咧喺大陸已經第一環呢套劇已經爆咗啦。有好多劇等住你去拍，或者好多錢等住你去揾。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去到後期嗰幾年咧，即係你拍嘅劇咧，即係感覺外邊啲人咧，公司好似唔係好重視吳卓羲咁，又要做配角啦，又要薦人上位啊，呢啲你有冇覺得唔開心嘅咧？吳卓羲冇。咁每一個時候，咁佢
地去揀角色嘅時候，其實佢有佢哋嘅原因噶嘛。咁我哋唔會過問嘅，亦都唔有咩唔開心點，你都要拍噶。咁我覺得喺個拍攝嘅時候，你揾到自己嘅開心咪得咯。即係你個滿足咪得咯。咁我覺得你諗太多會影響到你自己個心情，同埋影響到你個工作。我覺得我就冇話會諗呢啲咯。咁譬如大陸嗰嚿錢咧，係咪真係好吸引啊？對於你講呢一樣嘢，幾現實㗎嘛？嗱，唔好講錢先，即係話雖如此。咁你喺一個電視劇或者喺個大陸嘅國內嘅電影好，你都要睇到一個係要好嘅角色，你需要去拍係嘛？即係都係咁講噶啦，即係角色行先，錢其次。唔得嘅，都有啲現實嘅係嘛？咁當然啦，唔孖你嘅。係。喂，咁但係嗱，你04年咧就憑呢個《大同雙龍傳》咧，就攞咗飛躍進步男演員。但係之後咧，好似同呢個台慶頒獎禮無緣。係。你有冇少少失望過㗎？我有攞過獎啊，冇失望。即係我喺 TVB， 我冇一個叫做一個唔開心嘅情況就，即係離開 TVB， 我係 keep 住一個好感恩有 TVB 先有吳卓羲呢個人出現。咁到今時今日，亦都有好多 TVB 嘅監製嘅高層都問我，喂，幾時翻嚟再拍啊？咁樣，做咗聯絡嘅，有 Film Mark 都撞翻晒好多，譬如珍姐啊咁嗰啲都，我哋都喺度，幾時翻嚟拍咁樣。喂，但係即係除咗你之外啦，你前後都有近排都有好多你差唔多同期嘅小燈花旦相繼咁走，你又覺得個原因係咩咧？唔出有新人嘅湧現啊，真係。我覺得應該都係我咁嘅心態啦，即係想向外闖下，試下睇有冇一啲新嘅刺激俾自己咯。即係你好多工作對都可以係叫做即係新鮮嘅刺激㗎嘛。即係你未做過呢樣嘢。今日以前 TVB 可能你拍戲嗰陣時，就你已經冇乜時間俾你度到期去出去出邊做其他嘢啦。咁所以就依家就自己選擇嘅時間比較多咗。咁決定離開嗰一日咧，真正會唔會唔捨得㗎？有冇？梗係有啦。咁全部都工作人員或者演員都係10幾年，係好同事好手足，係咪先？咁冇佢哋幫手打個燈，你個樣都唔靚啦。咁好多謝佢哋。攝影師或者係導演好多謝佢哋，即係睇住我成長。飲水思源好緊要嘅。不過其實活喺一個即係安全網都需要出變噶嘛，變幻先至係永恆。係咯，咁啊試下唔同嘅工作啦，工作環境啦，面對唔同嘅人啦，令到自己有啲即係衝擊啦。咁啊，吳卓羲咧就喺 TVB 咧拍過38套劇嘅。咁喺呢度咧，我唔清楚嘅。係啦，我都唔清楚。咁喺度咧，先即係休息一陣啦。咁啊，送吳卓羲，即係大家都會記得佢其中一個作品，不過係 Eason 唱嘅《歲月如歌》。衝上雲霄主題曲，轉頭繼續有吳卓羲。天氣不似預期，但要走總要飛，道別不可再等你，不管有沒有機，給我體貼入微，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當世事再沒完美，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一圈圈星光背後，梁泰來。由2003年到2006年係吳卓羲嘅第一個事業高峰。衝上雲霄上位之後，04年佢憑《大唐雙龍傳》喺台慶頒獎禮得到飛躍進步獎。之後05年又出碟，06年又被大台選為奧運6星之一。但係之後幾年，吳卓羲頭碰着黑，又緋聞多多。佢又點睇俾人話紅咗之後變囂，同埋當時有唔少負面新聞發生喺佢身上。盡情地買吧，盡情奉獻吧，盡情付賬吧，盡情耀武吧。
吳卓羲咧，其實係衝上雲霄之後咧，嗱又出碟啦，又中奧運6子啦，其實走勢一路好好嘅。但係你點睇去到06、07年嗰段期間咧？不時有啲負面新聞發喺你身上。咁嗰個時候咪當客定係點？唔係嘅，咁我覺得娛樂圈就係咁樣噶啦，一個過山車嚟噶嘛，你又高又低，又高又低。我覺得係有低，你先至會知道前邊你要更加努力，你要去做好你個日後嘅工作。我覺得係。但係俾人批評會唔會唔開心先？唔好批評點去進步啫？咁你梗係要有批評，你梗係要有人哋話你。呢樣你可以做得好啲，嗰樣你應該要改進下少少，咁你先知道自己個問題喺邊度，咁你先知道邊個地方要改進咯。有一段時間咧，曾經咧就吳卓羲俾人括住一個字囂字嘅。你自己覺得係咪唔識我？因為嗰陣時我係唔係太識同人哋溝通，我唔係太識面對媒體嘅，唔識講嘢。咁我一唔笑個樣咧，就人唔係，因為我中意曬燈，我中意曬太陽，就話黑面啦咁樣。咁我一唔笑就係咁，因為我爹哋都係一唔笑個樣咧，即係我啲同學去我屋企都好驚咁。咁而家就唔同啦，咁你可能喺呢個娛樂圈裏邊耐咗，咁好多記者都見慣啊，咁睇住我長大，咁有好多都係好朋友噶啦，已經。嗰陣時唔識善於表達自己，即係以前好笑噶，以前有啲記者同我做訪問，點啊？今日有咩講啊？咁啊講咗一小部分，講完噶啦，你好難交稿噶喎，即係專訪喎，即係專訪你知道其實係要講好多嘢咁嗰陣時死啦，真係諗唔到，又唔知點樣同嗰個記者去傾偈啊咁樣。一唔講嘢你就唔會了解嗰個人，唔會睇你個樣就知道你嘅性格係點樣。咁依家就唔同啦，依家就慢慢咁學會啦。咁我覺得呢樣嘢亦都係就以前就係，如果冇咁樣，我可能我而家都唔識講嘢嘅。咁你喺 TVB 期間咧，咁都仲有好多同即係女藝員嘅名字扯埋一齊。係邊個？唔好數啦。咁其實 TVB 咁多個女藝員名字，有冇一個係真嘅呢？梗係冇啦。咁你拍劇裏面3個月梗係真噶啦，你要愛佢你先至拍到噶嘛。冇一個係真係扯上關係，你都係傳嘅啫。係啊，出到嚟，咁你同徐子珊咁，我就拍夜拍，咁你去探班，咁又見到我同佢，咁探班又咁啱，咪見到我哋拍緊拍拖戲，咁啊有啲嘢。多謝你哋覺得我哋有啲嘢，即係我哋入戲。咁但係嗱，你都叫間接承認過喺內地拍劇期間有嗰段感情噶嘛？咁其實吳卓羲有冇結識異性嘅時候，或者因為我係一個叫小生啦，即使我拍拖都係地下情嘅諗法嘅咧？睇年齡嘅階段咯，我覺得，即係我覺得而家嘅我就覺得，即係普通人啫嘛，你都要結婚，你都要生小朋友噶，你都會有除咗呢個朋友友情，你都要有感情，亦都有親情噶嘛。咁我覺得呢啲嘢唔需要話去而家太過特別掩飾嘅。咁你有嘅時候就要有噶啦。咁而家有冇啊？有我就講啦。你睇下我講嘢幾咁灰就知啦。喂，但係你都係獨仔啊？獨仔嚇，都擔心你都幾好嘅，其實32立咗好耐噶嘛，都幾好嘅。媽咪即係冇乜睇過，冇催婚嘅，冇噶啦，唔擔心你咩？直接跳過催婚，幾時生小朋友啊？你係因為即係傳統噶嘛，我哋咁，但係佢就冇流露於喺嗰個樣嗰度話要好急啊。冇話我你搵唔到我，同你搵個女仔嚟同你相睇，咁冇嘅。即係佢知道我又冇時間咁樣，我冇時間點生小朋友啊！哇，真係好慘啊！冇時間呢樣嘢，連交往時間都冇先慘。咪就係咯，古仔都係咁噶。你連去識嗰個女仔都冇時間，你識女仔，你唔係淨係話識咗嗰個女仔，你就可以即刻同你結婚生仔，你要同人溝通啊嘛。你要求嘅條件係點樣噶？吳卓羲，你而家已經係一個娛樂圈唯一嘅筍盤啦。馬國明都俾人 pair up 咗啦，係咩？係，我唔知呢啲係，冇話要啲乜嘢類型嘅，我覺得即係你最緊要係有共同嗜好先啦，有個話題喺度，你翻到屋企，你講拍戲，佢又唔知你講乜，係咁就慘啦，係嘛？咁即係圈內人冇，咁你圈內嘅都未必係幕前噶嘛，係咪？係即係我又冇話界定係一定係圈外同埋圈內嘅，我覺得嚟到就嚟到噶啦，緣分就係咁樣，就我覺得係。
咁啊，吳卓羲我心目中咧係一個孝順仔嚟嘅。你13年咧第一次買樓都係為咗父母嘅啫。係。咁但係有冇一個遺憾咧？就係13年買咗嗰層樓之後，爸爸享受唔到一段日子就離開咗你。我阿爸唔係需要享受，我阿爸需要我啫。即係佢見唔到我，即係你睇到啊！即係有時我以前我真係冇乜時間留喺屋企陪佢哋嘅時候，即係擺住我啲相就喺度就睇住我，即係睇住我，唉，即係望就望咩啫？佢唔係要你揾好多錢翻嚟，要啲物質上俾到佢食好啲，佢唔需要，佢只係陪佢食餐飯，食間便飯，即係同佢傾下偈啊，咁啊，咁自己好開心。咁你做父母應該係唔係想你俾錢佢噶嘛？但係你爸爸15年過身，你係幾時知道佢有癌症呢樣？好短時間，好快嚟得。好快嚟得，即係佢自己本身自己唔舒服嘅啦，已經。咁一路都出入醫院都好多次。咁我自己又送佢去醫院，就留喺醫院。咁你都停晒內地嘅工作，趕翻嚟香港。啱啱幾好。咁啊，有啲劇組真係知道我屋企有事，佢都俾啲時間我翻去處理咁樣。咁我處理。咁但係未拍過電視劇之前，咁其實又喺屋企醫院，我諗都年幾嘅時間個過程。你要講兩邊飛。咁一有咩事我就飛翻嚟啦。咁我一有唔使做唔使拍戲，咁我就即刻飛翻香港見下佢啊，咁啊傾下偈啊，食下飯啊咁樣咯。會唔會即係爸爸影響你好大嘅？係啊，會㗎。你睇我同我爸爸一樣，唔笑就覺得即係好囂㗎嘛。其實喺入娛樂圈，其實我爹哋冇有意見講過㗎。好自由俾你。大個仔咯都，即係要攔住我嘅話，就當初跳舞佢都攔我啦。咁佢就冇啊，咁試下玩下咯咁樣，咁就一入行就到而家啦。咁當然知道佢即係睇到個仔拍戲，佢又好開心嘅。見到你成功都好開心啦，大佬。問啲親戚攞啲相嚟俾你簽名啊嘛。親戚冇問，佢都俾啲親戚嘅。引以為傲啊！唔係，即係佢話知道你朋友個仔個女好中意我仔咁啊，俾咗相你咁嗰啲咯。咁其實我睇到佢係開心。覺得佢有冇咩心願未了啊？即係未見到你結婚啊，咁就過咗身，有啲遺憾咁樣嘅。好在佢冇俾呢個感覺我。冇話未結婚嘅仲幾多歲啊？咁佢冇，即係冇嘅。咁佢又好自由嘅，即係冇話一定要你。喂，差唔多咯，結婚噶咯。喂，仲唔生啊？會唔會好吃力啊？湊小朋友咁樣，咁佢又冇嘅。咁而家剩翻阿媽咪啦，係喺香港啦，係會唔會將個基地搬翻嚟香港，多啲時間陪佢？我驚佢覺得我對住我厭啊呢排，因為我成日都同佢喺屋企二人世界噶嘛。我又同佢又去街市買餸噶，我哋兩個咁樣，呢啲抵喎呢啲。咁我覺得係一種，我覺得你翻咗嚟時間多咗嘅，係咪經歷爸爸呢件事之後？唔係咁啱又喺香港之前又拆彈專家又拍攝啦，咁喺香港時間又多啦，咁始終你點都要翻去瞓覺噶嘛。咁我而家我就同我媽咪一齊住嘅，咁我翻親去，咁而家有時間啦，終於都可以日頭日光日白見到我個仔啦。咁以前係見唔到噶嘛，以前我翻到去佢又瞓咗覺，我出門口佢未起身。咁你決定咧？你決定將個基地搬嚟香港，定係繼續喺內地先？其實我覺得冇話一定要係邊一度嘅。老實講，始終香港都係我。即係我媽咪咁，我家姐嗰啲全部都喺香港。咁我覺得每一個地方都有每一個地方嘅好嘅嚇。我本身自己個心裏邊，我想喺邊度就係我嘅基地啦。最緊要啦，你多啲時間翻嚟香港啦，同埋帶埋你媽咪一齊去睇呢個拆彈專家嘅首映啦，係咪？佢好怕記者㗎，係咪？係啊，即係好少可有人影到我媽咪㗎嘛。OK。佢唔係，佢通常我同我媽咪出街咧，喂，唔該你戴翻個口罩先啊。佢同我去飲茶，佢可能約埋啲阿姨一齊出去飲茶，我一齊去啦。你都係唔好去。咁啊，驚你造成恐懼。咁我話唔係，即係佢驚佢俾人影到，攝喺嗰個鏡頭裏邊啊。咁啊話，喂，去睇下我啲做 show 啊，俾最後嗰行我得噶啦。咁真係嘅，佢寧願唔去，佢都唔想俾人影到咯。咁我真係希望吳卓羲多啲翻嚟香港，同埋多啲參與香港本土嘅電影，因為咧好多人都話香港咧就唔夠演員嘅，咁啊你嚟咧就最好啦。多謝，希望大家支持啦。係啦，最後送吳卓羲，即係佢嘅主題曲啦。別怪他，今日多謝吳卓羲。別怪他，別怪他，別再傷心對吧？從遇見的一剎，是捉緊了嗎？
大台近年易主之後，戲劇組被指因為派系鬥爭，導致一班一線嘅花旦小生相繼離巢。吳卓羲2015年約滿之前嘅幾年備受冷待係有目共睹，但回復自由身之後，佢冇講過舊公司嘅一句壞話，因為佢好似前輩劉德華一樣飲水思源，明白冇當日嘅梁家就冇今日嘅佢。人生係要往前看，唔好淨係識怪人，唔好淨係抱怨喺困境遇到嘅不公平對待，此處不留人或者留不下，就去嘗試離開，自有留人處。我相信吳卓羲喺電影圈會有更好嘅發展，我亦預祝佢首部參演嘅大製作電影《拆彈專家》票房成功。今日星光報有嘅內容，大家可以去到881903.com 嘅視電台聲畫同步重溫。原諒我付了代價。